喺中山三鄉，如果能夠用平層嘅價值咧住一間別墅，你會唔會考慮啊？今日我哋睇呢套咧係位於雅居樂豪居嘅一個4/1型嘅，咁總價咧只需1198000就 OK 噶。咁同樣咧別墅咧佢係由我哋一個前花園去打造啦，同埋咧我哋有側邊嘅花園嘅。大家都知道別墅嘅抗造空間係比較大嘅，咁目前嘅1樓咧，咁佢就有我哋一個客廳同埋廁所同埋一個廚房嘅。咁後期咧，我哋可以利用呢個側邊花園咧，做一個長者房，做一個大嘅飯廳，做一個洗手間出去都係 OK 嘅。咁咧2樓嘅格局咧，咁佢就有我哋2間房啦，同埋一個洗手間嘅。咁3樓就犀利啦，咁佢就係有我哋一個大嘅露台嘅。咁露台咧就接近20個平方啦，同埋入邊咧一個主人套房嘅。咁別墅咧佢係有天有地嘅，而且喺住別墅咧佢係可以停車係免費嘅，咁係2部車免費。咁咧喺門口安翻個充電樁，依家用新能源咧係非常之方便啦。咁如果你近期咧由於唔想價格高，而且係想住別墅嘅話，咁你就可以聯繫關仔咧，就過嚟睇翻呢套筍盤嘅。